只有 Dennis 先可以中意我一個，只有 Dennis 先可以做我老公，做我男朋友。我要同 Dennis 連埋埋結婚，永遠都係。你呢？好慘。攬住啊！你見到你隻手啊？見到啦。係咪好快就到㗎啦？錫我啊！要錫多啲，攬多啲好唔好啊？我隻手先到。我放屁啊！我同 Dennis 最夾嘅地方就係中意哆啦 A 夢啦，同埋中意一齊放屁。錫錫，邊個擠緊你肚腩啊？老公咯，老公接老婆肚腩咯，唔係咩？睇睇。啊，得啦，停咗佢啦。